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紅食同玩嘅座駕頻道。大家都知道，而家中國製造嘅汽車好似一陣旋風咁樣捲入嚟澳洲。咁究竟中國嘅汽車佢嘅好處喺邊呢？除咗平之外，所有設備啊各方面係咪咁好而咁受歡迎呢？我哋今日就係嚟睇下一架啱啱嚟澳洲不久嘅 Jayco J8 奇瑞汽車，佢亦都係中國車 Chery 嘅同廠車，而佢之前嗰個同廠車 J7 Hybrid 相當受歡迎。我哋就今次再試下呢架 J8 係咪一樣可以延續佢嘅熱潮。咁我嚟到車行之後，我哋就經理打個招呼，傾咗一輪，咁我哋就決定嚟試下呢架車嘅好處同佢嘅缺點啦。咁呢架車同外形睇呢，就係相當靚仔嘅，佢修長嘅外形同埋略帶一啲肌肉型嘅線條，佢個外形係相當討好嘅。我哋入到車就坐低之後，就首先發現佢就有兩個芒，就係12.3寸嘅 LCD， 對落就有個電話叉電器啦，同埋有兩個杯級，對落就有一個儲物櫃啦。各位有冇覺得呢個儲物櫃好似有啲似曾相識啊？同埋冷氣嘅出口有啲熟悉啊，有啲似德國奔馳嘅車咁。其實佢都係奔馳嘅老細之一，而佢入邊嘅內籠呢，全部係用 Nappa 皮嚟包含晒嘅。佢個座位呢，就唔係好硬，但係好舒適坐喺度。呢啲就係中國車嘅特色，佢冇歐洲車啲咁 firm， 佢係令到你坐喺度呢好舒服嘅感覺。而佢後排空間呢，亦都算唔錯，有獨立冷氣位啦，空間感亦都相當可以。而佢啲凳亦都可以調校個斜度。J8 呢就冇好似 J7 咁有 hybrid， 佢只係普通電油車，呢啲有啲失望咯。而佢嘅車門嘅手環亦都係做到平嵌式，可以減低風阻。而前邊嘅乘客位嘅空間係非常之足夠，嗰個儲物格亦都相當多。而唔知係咪因為佢係奔馳老闆之一啦，咁咧佢哋嘅車胎咧係會用到245/50，好少響亞洲車會用到咁大嘅車轆嘅，呢啲通常都係會歐洲車配套多啲，車轆闊啲，行駛就會平穩啲。咁我哋就準備去試下呢架車嘅性能點樣啦。呢架車嘅長度係4820mm， 個闊度咧就係1930mm， 同埋個高度就係1710mm， 係一架中型嘅 SUV。咁我哋首先坐上去司機位咧，你就會睇到全控式嘅軚盤啦，仲有一個眼睛疲勞偵測器，跟住就睇到有兩個12.3寸嘅 LCD 屏幕，而佢嘅頭枕嗰度呢就有喇叭音響嘅，都幾好嘅呢樣都，咁就可以唔會影響人哋聽第二樣嘢啦。跟住我哋就行落去車尾箱度睇下，車尾箱呢係電動開關嘅，你可以用腳開或者用手開都得。咁車尾箱就非常之大，容量可以達到738公升，而且有一個 full size 嘅後備轆呢啲非常之好。佢車尾箱咁大嘅原因係因為佢呢隻車係有6座位3行嘅款式，所以佢因為3行車未嚟，所以而家只有5座位車。咁咧，所以佢車尾箱咧特別大啦，就好似豐田嘅Kuga 咁樣。由於今日我哋試嘅車係全新車，所以咧佢有少少唔同嘅就係佢個開門咧係用撳掣式嘅，所以你撳落去咧佢就開門啦，所以就冇咗一個開門嗰個手環啦，又方便咗。咁我哋就開
車頭過去睇下佢嘅 engine 啦。呢架車有兩個選擇，一係 front wheel drive 或者係 all wheel drive。all wheel drive 咧就係全四驅。呢架車係 2.0cc turbo charge， 廠方數據大約係7 litre 有行100公里，183嘅 kW， 385嘅扭力，8前速。佢嘅後排開門都係用撳掣式嘅，車窗有一個防曬窗簾，可惜就唔係電動嘅，好過冇啦，係咪？咁咧，而係佢後排都有獨立空調，係可以分開左右較嘅，同埋後排座椅都有按摩椅，哇，高級！中間位拉落嚟就可以做一個手枕，而且佢亦都有2個杯級，而中間嗰度咧就係唔可以打通同車尾箱嘅，咁如果放啲長啲嘅嘢就比較麻煩少少啦。呢架車就有全天幕式嘅天窗，咁啊開關都係全自動，幾方便嘅。而喺 B 柱嗰度咧就有另外一個冷氣出口，咁上半身就好快可以感受到冷氣嘅涼風啦。對上咧就有閱讀燈啦、手環啦，而佢嘅內籠係全部用 Nappa 真皮去包，佢亦有7彩嘅氛圍燈同埋 Sony 嘅音響喇叭。後邊座位嘅空間感係相當足夠，如果正常咁坐呢，你響後排仲有2個拳頭嘅左右嘅空間，但唔知道如果係個6座位有第3排之後有冇咁嘅空間。前排冷氣呢就係可以分開嚟調校，而所有嘢都係冇按鈕噶啦，已經全部都 set 咗響熒幕顯示。而中控台呢就有一個圓形嘅按鈕俾你控制個熒幕所有嘢，佢資料全部響晒熒幕嗰度顯示出嚟。佢亦都係手觸式熒幕，所以都好方便。呢架車呢，我哋感覺係適合女性或者家庭使用。今日我哋就有個靚女做試車員啦，咁我而家就揸架車出去出邊試下呢架車嘅動力同埋其他嘢啦。首先感覺到個車入邊內籠係相當寧靜。呢架車係有360度鏡頭啊，所以你停車嘅時呢，又可以顯示到你架車嘅周圍情況。而佢嘅避震係冇得調校嘅，但係感覺就係避震唔係太硬，所以坐喺度都相當舒適。架車本身有 GPS 同埋好多 function 俾你去選擇。呢架車嘅加速感係略為稍為緩慢少少，佢冇一種冇電車嘅推背式感覺。而呢架車嘅設計係以家庭式為主啊，所以佢呢就會覺得好盡量做到平穩舒適，令到你嘅屋企人乘客係有舒服嘅感覺。呢架車嘅售價大約係46,990至52,000左右，而佢係有8年不限里數嘅保養，佢1年1次嘅 service 就唔會好似日本車咁要1年做2次，呢樣係相當好嘅。我哋試完呢架車嘅感覺就係話，如果以咁嘅價錢買到咁好嘅設備嚟講呢，同埋呢架咁舒適嘅車呢，如果有埋6座位車就更加好啦。但係唯一失望佢就係冇承接咗插入式嘅 hybrid， 呢樣嘢係略為不足之處，但係個耗油量都尚可接受，而作為一家家庭式嘅用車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好啦，我今日嘅試車到此為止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